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，懶妹입니다。大家好，我係懶妹。上一集咧就係同大家開始咗我哋學習呢一個字音嘅旅程啦。我哋學咗 PTK 3個發音啦，講解咗點解我哋廣東話人啦去學韓文嘅平音、擊音、硬音點解咁難啦。咁今日咧我就希望可以同大家繼續落去學下我哋剩低嘅字音嘅。如果大家唔記得咗上一集嘅內容，又或者係未睇晒、未睇嘅話咧，記得翻去溫習一下啦。如果你仲未睇上一條片嘅話咧，我建議你睇咗上一條片先，再睇呢一條片，你會比較容易啲理解嘅。仲有啦，我之前都有拍過我自己點樣背40音嘅方法啦，同埋韓文日常用語嘅影片嘅。如果大家未睇嘅話，記得 bookmark 咗佢哋，大家得閒嘅時候就攞嚟出嚟睇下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就用 S 音開始一齊讀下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今日咧第一個要學嘅字音就係 S 組別嘅音嚟嘅。S 咧只有平音同埋硬音，佢兩個咧對於我嚟講就好似打大佬咁樣，我一路都覺得佢兩個嘅發音好難啦，完全聽唔出啲咩分別嘅。今日我哋等我嚟試下啦。好啦 ，S 嘅平音，sa，硬音，sa，咁我哋睇下兩個例子啦。第一個例子회사即係會社，係公司咁嘅意思嚟嘅。회사。跟住第二個字쌀，呢個係米咁嘅意思，係純韓文字嚟嘅。쌀。然後咧就係 J 嗰啲，又或者咧有啲人會寫做 Z 嘅嗰個發音啦。呢一組組別咧都有3個平音、硬音同埋擊音嘅喎。首先由平音開始先啦。茶，硬音짜，擊音차，茶渣茶。首先睇第一個例子啦。찰자即係早唞啦咁樣。찰자同樣地，第一個嘅字音咧係送氣係比較多啦。찰자個渣佢係第二個字，所以咧佢送氣嘅量就冇咁多。如果大家聽唔明嘅話咧，大家就要複習翻上一條片啦。찰자跟住擊音嘅例子，찌개 김치찌개即係泡菜鍋，通常每一個鍋咧韓文都係찌개。跟住擊音嘅例子，초급即係初級咁嘅意思，초급。如果大家覺得我嘅片有用嘅話咧，歡迎大家可以喺 Buy Me a Coffee 嗰度支持一下我啦，又或者你喺睇我啲片嘅時候咧，唔 skip 廣告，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支持嚟㗎。跟住落嚟就係 H 音，哈。嗱呢一個組別入邊咧，佢就冇分平音、擊音同埋咩嘅，佢雖然得一個擊音啦，但係咧冇呢一個其他幾個字音嘅分別啦，所以咧無論你讀哈都好啦，都係哈，都係呢一個字音嚟嘅哈。咁咪睇一個例子啦。호수嘅意思咧就係湖水嘅意思，漢字一樣호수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去到最後4個字音啦，鼻音同埋流音。咁鼻音就顧名思義就係鼻音啦，相信大家都明㗎啦。流音咧大家唔需要執着佢嘅定義，總之流音就係 L 呢個發音嚟嘅。咁一齊同大家讀下呢啲例子啦。누나 N 音嘅例子，누나。嗱喺之前咧嗰條片我都提過啦，其實 N 音咧韓國人讀鼻音咧係比我哋讀鼻音嘅時候比較短嘅，所以好多人咧聽呢個 N 音嘅時候咧可能會聽得到佢哋讀 D 音，呢有啲人會聽得做 D 咁樣嘅，其實唔係，係因為佢哋嘅鼻音比我哋短啦，所以有啲人可能會聽錯。
好啦，跟住 M 音 mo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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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嗰啲蘿蔔嘅意思，白蘿蔔嘅意思 moo。跟住到 ng 呢個圓圈啦，嗱圓圈咧，佢到底喺子音前面啦，定因為喺子音最後面嘅呢個位置嚟講咧，佢哋嘅發音係有分別嘅。首先第一個呢度寫住嘅例子啦，안녕하세요嘅안，咁咧其實佢呢個圓圈咧係代表佢係冇發音嘅。咁當個發音咧，佢係由冇音開始，即係 A，譬如話 A 開始，an 開始，冇子音喺前面嘅時候咧，我哋必須要將佢加翻個圓圈，代表佢係冇嘢嘅。而呢個圓圈咧就我哋而家見到嘅呢一個 ng 發音嘅圓圈啦。佢唔需要讀硬，佢只不過係代表佢冇嘢，所以佢係讀硬。好啦，咁但係當呢個圓圈喺呢一個韓文字嘅最後一個音，即係子音冇音子音第三個子音嘅時候咧，佢就需要讀 ng 嘅發音。譬如話坑，咁呢個 ng 嘅發音其實我哋廣東話都有啦。譬如話廣東話嘅廣已經係啦，跟住東嘅東都係呢個 ng 發音啦，所以應該咧對大家嚟講都唔難嘅。咁到最後一個 L 音啦，라면。咁相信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韓文入邊咧係有中音，即係咧子音冇音，最後都會有一個子音嘅。咁我頭先上面介紹咗咁多個40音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未介紹呢一個最後呢一個中音嘅時候，佢哋到底點樣發音啦。不過因為呢樣嘢咧就太複雜啦，我覺得大家應該首先係認識咗呢個19個子音，大概認識咗之後，我哋下一個 step 先至再討論一下到底佢哋喺中音呢個位置嘅時候點樣發音啦。咁題外話啦，其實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咧，韓文嘅母音佢哋每一個都有名嘅喎，就好似譬如話 A、B、C、D 都係英文字母嘅名啦，韓文一樣都有嘅。但係咧，其實除咗話你去問人哋呢個字點樣串，你要串出呢個字嘅時候需要讀呢啲名之外啦，其實日常生活之中咧係好少會用到呢一啲名嘅，所以我就唔建議大家喺而家呢個時候背。其實我自己都從來都冇背過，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參考一下，但係冇乜必要去記晒佢呢啲名啦。唔知今日介紹呢一堆子音，大家覺得點樣呢？話咁快，我哋就將19個子音全部讀完啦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就希望可以同大家再去學習母音。咁韓文入邊有單母音同埋雙母音啦。咁我相信咧，如果大家可以克服到子音嘅話，其實母音都唔算係好難嘅。大家咧就記得溫習一下所有嘅子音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如果大家覺得我嘅片有用嘅話咧，歡迎大家可以喺 Buy Me a Coffee 嗰度支持一下我啦。又或者你喺睇我啲片嘅時候咧，唔 skip 廣告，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支持嚟㗎。仲有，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好想問嘅，可以即管留言話俾我知。仲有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